Hello，歡迎翻到嚟一家在大灣 channel，我係阿煙啊。其實咧，而家已經係夜晚9點半噶啦，9:38。咁咧，其實啲商場咧已經閂晒噶啦。平時大家嚟日本旅行9點幾做咩啊？肯定係行 Donkey 啦。而家心齋橋呢度一辣嘅扭蛋店咧，其實都夜晚11點嘅。咁我哋而家話俾大家知，咁有邊幾間係收11點？咁大家唔使淨係行 Donkey 咁悶啦。你安排行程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扭蛋嘅行程就擺到係食完嘢之後啦。喺開始之前咧，記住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哋 IG。咁做晒以上步驟，我哋而家就即刻出發。咁我哋行過咗大概100米度啦，第一個街口呢度仲有 Krispy Kreme 啦、Starbucks 都喺你嘅左手邊。跟住呢度過咗之後，下面個路口左手邊就係我哋第一間想介紹嘅扭蛋店啦。咁呢間咧就係大阪心齋橋立北店，你望下，朝早10點開到夜晚11點啊！咁咧可以俾個戴頭盔嘅小貼士先，其實有時喺前啲嘅鋪頭嗰啲款式冇貨咧，可以嚟呢間望下，因為呢間咧係比較少人知呢個位置有間扭蛋店，有時咧出邊嗰啲冇貨啦，呢度都仲會有得扭㗎。咁佢呢間店嘅分門別類咧，就係靠種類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睇右手邊先。右手邊呢度咧，呢啲就係 Sanrio 啦，跟住迪士尼咧用卡通啦，佢呢度有成粒 Sanrio， 跟住你探頭睇下，呢度成10幾部機都係 Sanrio 款啦。咁跟住咧，左邊呢度咧嗰啲堅明嘅，即係得意嘢，你睇下啲錄音機啊，跟住勁搞笑呢個，有人要緊急掣，同埋超大話，佢呢個係500 yen 嘅咋。咁後面呢度就係動物啦，有啲咩咧？狗仔啊、貓啊嗰啲咁樣，超多貓款啊！呢排我哋而家拍呢個日期，勁得意又係。呢度咧就係 game 出嘅扭蛋啦，你睇下有 Final Fantasy， 哇呢個我唔識佢喎，咩嚟㗎？聖劍傳說啊，跟住呢個咧，呢個我都唔識先死啦。呢個嗰個咩家族我死啦唔識啊 ，Donkey Kong 呢個出名我識啊呢個。呢個 Final Fantasy 我都識，雖然我冇玩，呢啲全部都係嗰啲 game 嗰啲再出嘅扭蛋嚟嘅。呢度係食物啦，唔係真係食得嗰啲啊，係全部迷你版，全部做晒扭蛋。跟住呢啲勁得意嘅，通常咧你可能會見到咧扭嚟做咩咧？咁其實咧啲日本人咧好中意咧買呢啲 pocket 嗰啲袋仔咧，跟住就擠喺裏面噶啦。但係呢個我冇擠，因為呢度前面係 Kitty 睇唔到。佢哋有啲 Daiso 咧賣係100 yen 咁樣啦。透明啊，超靚！佢哋擠晒可能同色系嗰啲，勁得意嚇。有麵包，呢個咩嚟㗎？炸蝦，爸爸話係炸蝦。咁呢個咧？啊，米餅啊，你睇下，毛層層啊！哇，呢個有納豆，超得意。同埋咧，佢有啲咧係淨係呢間鋪頭嗰啲限定嚟嘅，你認住呢個 label。咁咧其他店其他 brand 咧係冇㗎。好啦，呢度係一啲平面嘅嘢啦。咁你見到其實係咩嚟？呢個係杯墊。咁咧佢就唔好似扭蛋嘅碌出嚟嘅，就會喺呢個位咧褪出嚟，你拉就係㗎啦，變踢踢咁樣一塊咁樣咯。呢個誇張到咧係連啲扭蛋機咧擺埋出嚟鋪頭外面，咁就可以鬆動啲。好啦，我哋咁去翻橋中間第2間分店。咁咧而家咧佢就話俾我哋聽咧，呢啲款咧就係冇晒㗎，唔知點解咧？鬼滅之刃而家又 hit 翻啦，好多時咧鬼滅之刃嘅扭蛋咧一日就冇晒㗎。好，咁我哋嚟門口睇啦，個門口咧就會全部擺晒啲最新款嘅扭蛋嚟嘅。哦，呢度有呢個小花花，好 hit 啊！呢個都有唔少人叫我哋幫手扭喎。跟住5等份之花架，我見咧日本好紅㗎，但係香港唔知係咪冇乜 fans 咧，我冇乜點扭過。Twisted Wonderland。哇！又有個小丸子新嘅喎，哦，好得意啊！你睇呢個 PlayStation 呢邊都係新嘅，因為你後邊望下呢辣都係新嘅，你睇幾多新嘢？呢個超搞笑，搞笑得嚟有少少核突喎，爸爸你睇下，唔少得啊！T-Cover 都有佢專屬嘅牌啊，你睇下，我哋照字面解 Premium， 你望下佢啲價錢，1000 yen、800 yen， 再嚟呢個。1500 yen， 有冇人扭下？不過我有扭過，佢嗰啲做工咧係真係 detail 啲嘅。好啦，呢間咧係會有2樓同3樓嘅，我哋而家上去啦。上到嚟第2層啦。雖然面積唔係好大，但係都有好多個扭蛋機。
呢度呢一間嘅二樓咧係好多雜貨嗰啲嘅，同埋呢邊係樓食物啦，勁多你睇下芝士條，諗起都肚餓添，陣間要食宵夜。你睇下，哇好多嘢呢個糖，有同 cereal crossover 嘅，跟住有啲餅啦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都係曲奇喎，哇！有飯同埋凍啦，哇！呢個最出名芝士撻。哇！唔好再睇嘢食，我哋再上多層，好肚餓。哇！呢度有 Care Bears， 但係佢擺咗個芝士擺喺度嘅。呢度好多都係啲卡通嘅嘢嚟嘅，呢邊3樓。呢度係嗰啲公仔，好得意㗎，佢漏出嚟咧都有我隻手掌咁大個，有時候有啲有條珠鏈咁樣可以我嚟扣咯。哇！過氣未啊？紅姐喎，日版紅姐。其實根據非正式統計啊，我諗一間鋪裏邊咧，至少有500至800部機，有啲大面積啲嘅鋪頭應該上千。即係好中意扭蛋嘅人嘅話咧，我諗一間鋪可以行半個鐘至45分鐘。咁我哋咧再向前行咧，就有間大鋪，嗰間咧都係有2層嘅。我哋快啲行啦！佢 close 咗喎，不過唔緊要，其實再行多幾十步，嗰度又有一間啦。咁呢間咧就係 FR2 隔離噶啦，咁其實咧佢都係收11點噶啦。好，超大個 display 櫃引你入坑啊！咁呢一間入嚟咧，其實左右兩邊咧都會擺晒啲最新款嘅扭蛋啦，但係佢都係有2層。咁我哋而家行緊下面地下嗰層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又上2樓啦。咁佢就話2樓有超過400部機嘅。咁呢度見唔見到有 Osaka area 同埋 Reach area？ 我哋去 Reach area 睇下先。你睇下，一下1000 yen， 跟住同埋係有呢啲抽獎，哇！1000 yen， 如果1000 yen 中咗隻公仔，抵唔抵咧？都唔係限量嗰啲公仔，可能都唔係好抵嘅啫。如果1000 yen 中個 NDS Lite 都可能買得翻個本嘅，但係而家仲有冇人玩嘅咧？佢咧有鎖匙㗎，係咪即係代表有人中過啊？佢話呢邊 Osaka area 咧就係有啲大阪限定，佢哋即係signature嘅嘢啦。呢個就係貼紙嚟嘅，有關西腔，學關西腔嘅就會知佢講咩噶啦。呢個搞笑喎，將英文名譯做中文漢字，搞笑。呢個睇下 Charlotte 啊，茶爐刀。哇！佢呢度好多 display 櫃，話俾你聽。你扭嘅係咩嚟嘅？實物係有幾大？如果扭中呢啲都幾正，可以我嚟擠小物。呢啲都係啲動物類啦。呢個叫小雞啊，勁平。呢度嘅後半部咧就比較多，都係啲超人類嘅扭蛋。而家呢排出 Ultraman 添。哇！呢個我識啊，鹹蛋超人。其他嗰啲我都唔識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再去下一間先。咁呢間鋪咧都係有2層嘅，咁樣入嚟又係有個大色櫃引你哋啦，做工都幾靚喎。呢度一辣都係 Samuel 嘅，超多。好咯，過嚟睇下，而家又興翻天線得 B 嘅，唔知係暴露年齡系列咧，大家仲記唔記得佢嘅存在？呢度又係啲得意卡通啦，哇！有呢啲 Beatles 嗰啲碟啊，嗰啲咁，有 Vidal Sassoon 嘅捲髮器。佢嘅2樓咧，佢聲稱有超過270部機嘅，我哋而家上去睇下。哇！一入嚟呢度左邊，你睇下，又係呢啲限定嚟嘅喎。哇！呢個之前好受歡迎嘅，呢個叫咩？動物餅啊，係咪啊？跟住你睇下啲貓貓，咦？裏面真係有糖喎。有3粒糖喎，400 yen，不過唔知好唔好食啊！甲子園球場有冇人中意睇打 baseball？ 呢個都好 hit 啊，斜牛丸啊！佢而家好似復刻咗有啲得意卡通出扭蛋咯。即係呢個排球少年，我冇認錯。有時真係驚講錯。佢2樓呢個 display 櫃打晒燈咁喎，唔課金都唔得啊！大家。
咁我哋而家再向呢邊向前行咧，都有一兩間扭蛋店嘅，會有啲扭蛋咧，其實就擺喺路邊嘅，但係佢應該係裡面鋪頭閂咗門咧，佢就會擰轉咗咯。我可以俾大家睇下，呢排啡色咧冇得扭嘅，我懷疑佢跟呢度Starbucks 呢棟嗰個 building 嗰啲店鋪嘅營業時間。咁咧隔離藥妝呢度咧白色呢啲係有得扭嘅，可以扭嚿金磚啊，300英咋，幾平？300英嘅金磚。得啦，哇，真係喎，手感唔錯，不過有啲巢皮，300英抵玩。好啦，呢度咧藍色招牌呢度咧係卡拉 OK 嚟嘅，佢呢度門口都有一辣扭蛋可以扭。呢啲機應該就係隸屬呢個卡拉 OK， 佢有講啊，如果要唱錢就入去咯。佢呢度都好新嘅，好 update 喎呢啲。呢啲都係新款嚟嘅，跟住仲有係咯，呢啲都係新嘅，眼見嗰啲太多啦。呢個咯，勁受歡迎，500yen，勁得意嘅呢個。哇，Hello Kitty 啊，呢個都未見過。木屋喎，不過太多啲布袋仔啦。我哋認住呢個 Gasco 呢個咧，雖然佢收9點啦，但係呢間鋪頭裏面咧就有大家最想扭嘅豆豆眼 Jellycat 日版啦嚇。好啦，我哋今次嘅大阪夜繽紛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今日嘅收穫就係呢個999.9純金鏈鏈壓力球一個。咁大家記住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